好，大家見到呢個畫面都知道咩事啦。咁究竟係咩事咧，方仔？就係年會又嚟啦。但係今年嘅年會啊，係需要大家過嚟行使自己嘅權利，揀出喺我同方仔之間，明年邊個繼續做公司唯一嘅呢個揸 bit 人。我哋呢次年會嘅主題就係選揸 bit 人，因為大家都知啦，呢排我同方仔都成日炒大鑊，炒得好緊要，導致咗好幾次嘅停更。拖更。解決呢個問題嘅方法就係以後一個人話事。撲街啦！我未諗我啲競選宣言喎，方仔。你諗定先啦。我嘅競選宣言就係、如果由我揸 bit 嘅話，就唔會有拖更同埋延更嘅情況出現嘅。你哋會得到一個穩定、高質量嘅內容輸出。因為無論係我揸 bit 定佢揸 bit，其實都係佢出鏡，佢嚟講嘢。但係我可以控制到個效率。呢個就係我嘅競選宣言。咁啊，如果我揸 bit 嘅話呢，好多呢啲方仔唔係好肯做嘅，因為其實我不嬲都好中意做音樂內容嘅，方仔唔肯做啫嘛。我哋嚟緊可以做多好多精彩嘅音樂內容啦。我覺得適當地 cut 一 cut 我哋嘅呢個更新頻率係可以令到我哋成個質量會更加好嘅。咁啊，揀我揸 bit，我嚟緊呢個運營方向會係咁啦，係啦。咁啊，具體大家點樣嚟揀揸 bit 人呢？你嚟到年會呢，入場嘅時候，我哋每人會派一張投票券嘅記名投票，你可以投我同埋棄權嘅。有3個箱俾你投啦，到時希望大家過嚟行使一次發達星期四主人翁嘅權利啦。OK， 咁當然啦，大家唔會冇着數噶嘛。譬如講你投咗我，咁最後係我當選呢個揸 bit 人嘅，我哋年會嘅抽獎會喺呢個投票箱度抽。如果係方仔做揸 bit 人，我哋就喺投俾方仔嗰個箱度抽。係，如果係棄權嘅，咁應該都喺棄權嗰度抽嘅。嚇，真係㗎！咁啊，除咗有揀揸 bit 人成個呢個主題之外呢，咁啊，今次嘅 dress code 我覺得用翻年會呢個主題嘅時候，我哋 dress code 都係一樣嘅。女仔可以係扮一個 office beach 啦，亦都係可以着比較職業裝嘅感覺嘅。因為我哋呢次呢，我哋嘅入場憑證呢係呢條低仿嘅 Prada 呔，上面係一個我哋設計二創咗嘅我哋嘅 logo。咁啊，點解要做條咁嘅呔俾大家？你入場呢，就係提醒大家喺現場啊，女仔啊，如果受到性騷擾啊，你一定要大力啲踢佢嘅春袋，真係嘅。踢完跟住同我哋講，千祈唔好怕，千祈唔好怕搞壞個 party。因為上次個 party 就係呢個撲街帶條咁嘅閪冧 Prada 呔嘅撲街喺度鹹豬手卡夫配置。係，同埋最近咧，阿孫有同我反映，有人喺 IG 嘅私信度係咁騷擾佢嘅。我勸你千祈唔好啊！係。阿孫係屬於公家㗎，唔好諗住私有化。咁啊，男仔都係啦 ，dress code 我覺得你可以係扮一個職業啦，可以着翻即係似係辦公室嘅職業裝啦嚇。咁啊，最緊要入場憑證要帶翻呢個嘢啦。到時你哋就會收到一個徽章同埋一條呔嘅。你實在唔中意呢條閪呔，你可以自己換條黑色呔。但記得係黑色呔啊。咁啊，仲有就係我哋介紹下呢次活動嘅內容啦。今次我哋食嘅攤位，除咗一定會有冬天必食嘅雪糕、叻冰之外咧，我哋覺得上次關東煮好似大家食得幾開心啊！喺凍嘅時候暖粒粒，我哋繼續由下星期四去出關東煮啦。具體係邊個嘉賓，你哋嚟到現場就知啦嚇。咁啊，除咗呢2個之外，呢次冬天食豆腐花係幾開心嘅一件事。我哋請咗我好中意嘅牌子豆腐過嚟啦，一個就係好少見專門做豆腐嘅豆製品專門店喺深圳。OK， 佢哋嚟請大家食當晚嘅豆腐花啦。咁啊，講完吃，我哋講下喝啊。當晚現場嘅 craft beer 係 E.T. 啊，因為發現上次 E.T. 好受大家歡迎。E.T. 有啲妹豬口味，確實係真係好妹豬嘅飲起身。咁啊，繼續會有我哋嘅發達雞尾酒啦。咁啊，同埋呢次除咗門票包含嘅暢飲嘅雞尾酒之外，我哋依然會提供單支嘅烈酒或者葡萄酒嘅選項俾大家嘅。咁到玩樂嘅部分啦。打頭陣一定繼續係 RW 啦。RW 唔知之後可以諗啲咩新屎橋出嚟講真。咁啊，RW 繼續過嚟開娛樂場啦。咁啊，呢次依然會有阿 Mock 嘅攤位啦。阿 Mock 一定會同大家做一個好好玩嘅塗鴉互動啦。呢次，但係講真，我到呢一刻都唔知佢會做乜嘢。
嚟到就知㗎啦。嚟到唔係佢真係唔肯同我哋講，反正佢話佢一定要做，但係又唔同我哋講做乜嘢。咁啊，除咗有 RW 有阿 Mo，我哋決定復興翻我哋第一次 party 嘅美甲攤位，跟住美甲攤位由邊個主理咧？到時候嚟到就知啦。反正我做開嘅有金魚啦，有肥嬌個太太小魚啦，可安啦、阿孫啦，我屌我哋咁多你哋識美甲嘅呢度，但係到時係邊個你哋嚟現場睇啦 ，OK？咁已經成為常駐攤位嘅 Perry 照相館，呢次都係照樣會有啦。係啦，唔知佢呢次會揀啲咩背景啦。我哋呢次有個新嘅環節，係啊，之前企劃都想拍嘅，但係一直冇實現嘅。但係呢次咧，就算係已經係同觀眾一齊去完成呢個企劃嘅，就係叫發達告解室。咁發達告解室係做咩嘅咧？就係俾你哋入嚟去講一件你哋今年做得最虧心嘅一件事，冇錯，最撲街嘅一件事，講出一件今年最大嘅虧心事。咁肯定會有啲嘢俾你拎走嘅，而且嗰樣嘢仲幾大鑊添。但係咧，你入得嚟咧，你會預咗俾我哋錄低，有機會錄低，跟住會播出嘅。咁呢個就係睇下你哋嘅勇氣啦。同埋咧，你哋講得嘅事咧，唔夠大鑊咧，我哋都唔會俾你過嘅。我屌鳩你，因為告解室係咁㗎，一邊係你喺度告解，隔離係有個神父㗎嘛。呢個神父係由我哋化星期四所有嘉賓當晚輪更出現嘅。係啦，但係呢個神父就唔會咁沉默嘅。如果你太虧心，我哋會屌爆你；如果你唔夠虧心，仲攞出嚟講，我哋更加屌爆你。咁到另外一個重點嘅環節，就係呢次嘅表演嘉賓啦。照舊啦，都係神秘嘉賓啦。同埋神秘嘉賓，仲有神秘嘉賓嘅。呢次係有3組神秘嘉賓嘅。據我所知，如果呢3個神秘嘉賓夠膽一齊寫首歌嘅話咧，好大機率係會被封殺嘅。咁啊，大家拭目以待係邊3個神秘嘉賓啦？一定會係你哋好想喺我哋嘅 party 見到嘅人，信我啊！咁啊，一定年會我覺得係要有雙肥出海啦。唔知呢次肥嬌肥 Sam 會玩啲咩俾大家？上次小賓酒肥 Sam 冇打到啦，聖誕嘅 party 肥 Sam 冇打到啦。呢次肥 Sam 應該就係養精蓄鋭㗎啦，厚積薄發㗎啦，未來可期啊！佢就唔會好似聖誕咁樣假彈嘅，要真打嘅。佢係真打㗎，OK。上次小賓就因為一啲不可抗力，我哋提前完咗1點零2點唔到就完咗啦，好似係嘛？咁我覺得係好對唔住大家嘅。呢次我哋決定將年會嘅時間係到7點先收工嘅，到7點我哋全部統一停。但係7點之前到雙肥出海打完碟，我估應該3、4點開始。我哋會做一個 Shall We Talk 嘅座談會。冇錯啦，就係我哋類似喺廚房度提及到同大家傾下偈嘅呢個環節啦。咁呢次係嘗試去將佢實行一下，但係有邊個嘉賓留得低咧？咁就要睇大家體力啊、酒量啊呢啲嘢。好隨機嘅，可能係當晚我哋邀請嘅PR 邀請嚟嘅一啲嘉賓啦，有我哋本身常駐嘅呢班嘉賓啦，表演嘅嘉賓啦嚇，有我啦，或者有佢啦，或者我同佢都冇啦，得翻啲嘉賓啦。咁以上咧係我哋年會嘅全部內容啦，地址就喺呢度啦。係啊，我哋呢一次嘅售價係198蚊，咁啊，你會攞到呢個入場憑證啦，呢條咁嘅閪呔同埋一個好靚嘅徽章。呢次大家帶咗呢條咁嘅閪呔入嚟咧，除咗 Perry 嘅影相館，我哋係需要另外額外收費。支裝嘅酒 OK， 支裝嘅單獨一支嘅烈酒葡萄酒，我哋會按照我哋喺周邊商店嘅價錢收費。咁當然會係好合理嘅價錢啦。烈酒大家上次你買過啦，知係好合理嘅價錢。咁啊，大家就喺評論區置頂去買呢個呔啦 OK。其實我哋賣嘅係呔定係徽章咧，方仔？呔同埋徽章嘅。係一 set 嚟嘅。我哋年會見啦，好唔好啊？嚟年會揀出你哋嘅揸必人 OK。到時見啦，拜拜。